啟德站嘅模擬套裝啦，喺食肆。咁大家都睇過宋皇台同土瓜灣嘅。咁俾大家睇嗰張嘢先。順帶一提咧，喺上次拍土瓜灣嘅時候咧，我係唔記得咗我要刮走嗰個呢一尾格講呢一個嘅。咁我哋自來俾大家睇下啦。我就俾埋土瓜灣嗰個啦。點解要俾埋咧？如果大家睇上次嗰條片，我唔記得咗介紹。講咗我呢個先啦，冇辦法啦。我唔記得咗邊個話。土瓜灣張卡就係咁樣啦。冇錯。又我刮走呢個先啊。而家張卡係咁樣啦。呢一張嘢啦。OK。我俾大家睇埋啟德啦。再刮埋嗰個嘢。就係咁樣嘅，啟德呢張卡刮走佢先。要自己刮。OK， 好，刮走呢張佢先啦。OK， 然後啟德呢張咁嘅，裝鏡，好抹咗佢先啊。好，我哋繼續。咁呢兩盒啦，咧就係啟德站啦。咁我就刪咗佢先。過。咁其實咧，每盒套裝一咧，其實拍過嘅，所以都喺套裝一其實係容易啲拆。不過其實因為套裝二就實實地啦。橙色版嚟嘅喎。嗱，我睇到橙色版嚟嘅喎，幾靚啦。一啲咁樣。啟德碼頭。第二盒。好，呢個真係每屆都有裝喎嘅，係咁嘅，差唔多都一樣嚟嘅。然後再貼紙，貼紙啦。最後，OK， 都一樣，同其他都係一樣，都係有 A 大廈、B 大廈、C 大廈咁啦。好，我黐咗呢張貼紙先啦。而家搞掂啦，咁俾大家睇下先啊。咁呢個咧就係 A 大廈啦。B 大廈、C 大廈咁樣啦。然後啟德站。而呢個係東啟德體育館嘅，然後呢個係啟德村，唔係啟成村。最後啟德碼頭，好長呢嚿嘢，我攞上手都幾長。大概應該係我隻手一半一啲咯。好，我嚟攞塊板出嚟先。唔係帶住架車。呢出。
又都係一樣有個碌嘅，然後都係一樣有頭燈啦。好，插埋佢先。咁其實都係一樣有6塊直板、8塊彎板，然後2塊10字呢隻10字板。就派動佢咯，都幾熟。咁我就2個齊，我就換個人頭。OK， 而家搞掂啦，然後再放翻架車就搞掂啦。咁架車係都係一樣有燈㗎啦，放上嚟。哇！哇！咁奇怪嘅呢個。好，跟住搞掂。哇！好容易衝得咁快㗎呢個嘢，好奇怪。呢個位置最容易打黑嘅喎。咁大家等一陣先。停住，試下停住幫我先。應該呢一個。OK。有咁容易呢個位置咁容易開出嚟咋？咁容易食出嚟嘅，好彩就容易食出嚟跌出嚟喎。得。OK。今日呢一個視頻呢就拍到呢一度，好，咁我哋下次呢再見啦，拜。所以呢個車，不過都幾似，對唔對焦啊？嘢都幾似條馬自一嘅，可以當。OK。